嗱，我哋呢個咧點解叫做莊月明咧？就係因為李嘉誠嘅基金就當年俾咗錢去整呢個校舍，咁我哋用李生太太冠名。咁其實呢個係大於一般標準。當香港人口最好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容納1000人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腦波房啦。啲小朋友嚟呢度做咩嘅呢？就係做腦掃描。佢首先會有一個掃描呢，就量度咗佢個腦波嘅，咁就有腦效能啦。咁我哋其實都係想俾大家知道，我哋呢度係訓練個腦嘅，令到我哋有一個好嘅效能嚟到學習。但呢度呢，我哋係玩3樣嘢嘅，就係飲茶、寫書法。同埋有個舞台就唱戲嘅，咁但係就唱啲簡單嗰啲唱男音。咁嗱，我哋呢度呢，佢係可以上護理課嘅。呢度我哋係特登為個護理課程去準備嘅。咁呢個亦都唔會係有中學會一定有咯。嗱，呢啲病床係真係嘅，特登買嘅，即係搞得嘅。呢個望一望啦，音樂室普通啲啦，係啦。哇，都唔普通喎。係啊，呢度就大概做一啲歐洲式一啲。就入到嚟，你覺得係似外國。其實唔同嘅空間，老師就設計唔同嘅場景。嗱，呢個就係武館啦。呢個呢，就係60、70年代嘅香港武館嘅樣嚟嘅。咁所以喺我自己一路教書以嚟，一路去到做校長，咁我嘅同事都係啦。我哋認為個教學過程係重要。咁特別你進入咗 DSE 之後呢，其實你睇見香港佢有一個教育嘅大藍圖嘅。咁你會見得到呢，其實我哋嘅學習目標呢，最終係要做到自主學習。係，最終要學生要全人發展。